推出一個全新嘅系列。我哋嘅創作其實用咗好多心機去做啊！原來出邊嘅亦都係睇到我哋。呢個玩法就係同卡有關，冇錯啦。好，恭喜兩位。我係 Captain，我就喺今年度，咁我亦都推出咗一個新嘅系列嘅即係一個新概念嘅一個project。呢一個系列其實係點嘅咧？其實就係一個 Sofubi 細嘅綁膠玩具，再配合埋一啲閃卡，閃卡係可以愛嚟做 game 去玩嘅，包裝成一個懷舊復古嘅盒玩啦，去做一個新系列，係令到人哋玩得可以 battle 對戰嘅 game， 而係有玩具。嘅城市，泰國嘅玩具展，咁今次嘅其實好多參展商都嚟咗參加，係好多包括 Captain 啦，被入選咗喺代表香港其中之一個嘅設玩設計師啦。咁佢而家就有好多新嘅作品喺呢度發布添。咁我覺得對於佢哋本土嘅 designer 嚟講咧，嚟得到 TDE 都係一個盛事同埋一個榮幸嚟。嚟到集中喺泰國呢個展覽，一個好盛大嘅一個舞台啊，去俾我可以 show 到我嘅產品，去話到俾人知道啊，香港原來都有啲咁嘅製作，可以係咁多原創嘅作品喎。自己本身個創作咧個理念咧就係想去做一啲可換性嘅，令到人哋可以見到啊，每一次見到都有唔同嘅驚喜，或者可以令到件事有趣。呢個係我最重要對我創作裏邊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元素嚟嘅。終於係真係睇到原創作品嘅魅力啦！咁我都成日講，即係我都好老土啦，覺得原創係好緊要啦。我哋做緊呢樣嘢其實係代表住自己之餘，仲代表緊你唔同嗰個國家或者個地方。咁如果我哋連自己嘢都做得唔好，咁我點樣輸出咧？咁呢個我覺得係，就算而家有啲前輩可能已經好紅嘅前輩，我哋代表我哋香港咧，佢哋嘅堅持亦都係我哋覺得我哋要繼續成就落去或者承接落去，亦都要互相鞭策大家。互相鞭策大家啦。講到差唔多呢度啦，不過咧，我哋呢個只係2025年嘅開始啫。係真係啊！我哋第一波2025年就喺泰國嘅 TDE， 係嚟緊2個禮拜後 PMQ 玩嘢祭見，玩嘢祭見，多謝大家。嗱，華迪卡。2025年啦，我就推出咗一個外傳嘅作品。咁個外傳嘅作品係叫咩咧？就叫做《大魔王之迷宮》。咁《大魔王之迷宮》既然講得迷宮啦，咁啊，你會見到我特別寫咗一個字，叫做咩咧？叫做 SV 對戰。何謂 SV 對戰啊？嚟嘅咧 SV 對戰咧就係一個可以大家有互動玩得全新概念 AR 交玩具，不得了喎！懷舊食玩風格，冇錯啊！呢個係一個全新概念嘅一個大家有互動玩得嘅玩具。可唔可以拎啲嚟睇下？可以嗱，我手上而家咧就有幾張戰鬥卡，呢啲戰鬥卡係角色卡嚟嘅，咁佢咧就會可以根據每個角色唔同嘅特性，可以出唔同嘅技能，去令到大家對戰。但係呢一個只係一個對戰嘅系統，因為咧有啲朋友仔講話，喂見過啦，好即係其實個對戰系統比較簡單。點解會咁簡單啊？其實因為我成個概念係着重於喺個迷宮，個迷宮其實係將會退出。迷宮不得了，不得了！我而家聽到覺得勁，入咗去啦，已經翻唔到出嚟。係啊。今年第5年擺同埋節啦，咁頭嗰陣由泰國，跟住 PMQ， 跟住文創到 Amazing Toy Show， 再到動漫節，半年間已經搞咗好多個展覽。好，再嚟講。係 OK 嘅。好，今次起身嘅。呢個阿嘉路。
獅子喎，獅子多人要啊！好，大家好，好高興今次再參加動漫第3年動漫節。咁我哋今次個規模咧就雖然比上年細咗一個 group， 但係咧我哋越做就越多 item 同產品啦。咁嚟緊咧有新嘅作品啦，碟子、card game 同埋玩具。將我嘅故事係只淨係佢係一個獨立嘅譬如漫畫就係漫畫，唔係玩具。我為咗做隻玩具而做隻玩具，咁樣其實我覺得係令到人哋投入唔到件事嘅。係。咁如果我有漫畫，啲人知道佢嘅背景，咁到我哋再出去玩具嗰陣咧，其實佢已經知道呢個係咩嚟，或者佢性格係乜，或者佢究竟佢係忠定奸，有啲咩背景。所以我覺得大家可以留意多啲我哋香港本土嘅設計師嘅，係唔係淨止我哋㗎？我覺得在場嘅成個 A 區好多來自世界各地嘅設計師，我覺得可以俾啲掌聲我哋而家個 A 區嘅。呢個真係要大聲啲。係一個大聲啲係啊！佢哋付出咗好多努力啦、心血啦，去設計自己嘅原創角色啦，嚟擺落我哋呢一個嘅叫做 ACG 動漫節叫世界嘅舞台啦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。係啊！我自己係咗一份子咧，我都好感動嘅。我以前講過，希望第4年、第5年繼續，今年正正係我第5年擺動漫節，嚟緊希望第6、第7繼續落去，更加多香港原創嘅嘢可以喺度百花齊放。希望我哋血之抗衡走得更遠，大家嘅品牌同埋大家嘅作品咧，越嚟越多人認同。多謝主辦單位啦，同埋有咁靚嘅場啦，跟住有咁多唔同嘅來賓啦嚟支持我哋啦，咁啊好開心嘅。咁啊，你又講啲嘢啊？喂，咁啊，即係多謝阿 May 嗰啲啊，多謝阿 May 呢個咁好嘅地方，多謝咁多朋友，我屋企人啦。好嘅，俾掌聲啦，俾掌聲屋企人。阿龍就係見我都係啊，咁啊，仲有各位玩具界前輩啊，大前輩啦，呢啲啦，前輩。咁都俾咗好多機會去做呢個創作。都想講少少嘅就係3年啦，發展到我啫，咁啊有少少嘅作品可以俾大家睇到咧。原創路咧唔易行嘅，但係咧行下咧有咁樣咧都幾開心嘅，所以都係再一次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我哋就啱啱新出品啦，叫做 Amazing Card， 見到啦，我哋有邀請咗14位 artist 去做嘅，咁呢一個咧就係 Amazing Card 嘅超人啦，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， 佢哋貼紙狂人啊，溫子繼師 ，thank you， 多謝你哋。因為同卡啊，或者做一啲玩具性啲嘢，其實都係一個目的，最緊要都係件事有趣啫嘛。所以我哋就揾咗咧，我覺得世界語言啦、包剪揼啦，咁啊大家一定係可以攞張卡出嚟玩得到嘅嘢。去
AR 嘅玩法啦，出埋 figure 啦，最重要就係希望將呢個文化同大家一齊玩，所以喺現場亦都啦有另一個玩法出現喎，呢、個玩法就係同卡有關，冇錯啦。好，恭喜兩位。我而家就係咧係兩個唔同嘅單位嚟嘅，但係咧我好中意將佢兩個變成同一件事嘅，因為咧佢哋就好拍檔啦，係咁啊，介紹下你自己，跟住就講幾句感言，多謝大家。真係好似音樂頒獎典禮。係，所以首先咧，我要多謝我爹哋媽咪啦。跟住你我先要感謝大會啊，你公司係啊，我要留翻啲嘢俾我講嘅。OK，唔係佢講晒都多謝大會先，多謝爹哋媽咪，多謝我下邊嘅太太。咁啊，多謝台下邊嘅太太，台下邊嘅太太啦。OK，我喺台下邊嘅太太，我喺台下邊嘅太太，喺張凳上面嘅太太。係，多謝啊，多謝佢，多謝佢不斷 support 我。我放棄咗我自己本身嘅工作，就全職做自己嘅作品。然之後我識到我嘅朋友啦，有個人嘅成員，其實不斷創造一啲新嘅嘢，都係保持住我哋自己中意嘅嘢，做自己中意嘅嘢。係。你最重要要介紹你自己啊！我自己就叫做係啊，嚟自勇者傳嘅，係好中意大家。Yeah, thank you, cool。接住係 Captain。我 Captain 大魔王 Captain 啊，咁都係多謝我支持我嘅人啦，一直身邊支持嘅。例如我啦，係啦，多謝 Jackie 啦，多謝大會啦，仲有多謝我哋支持我哋產品嘅人。冇錯。咁我哋做貼紙啊，做卡，做會都係想帶一啲有趣嘅嘢俾大家。係啊，咁就所以都好多謝大家好欣賞。喂，嚟緊繼續努力喎。喂，2026年繼續努力喎。係啊，知道。加油！一齊影張相。大家。咁啊頭先講緊啦，佢哋就係真係由貼紙開始嘅。咁啊，除咗加入 AR 嘅玩法啦，亦都喺今次嘅活動裏邊啦，將佢哋嘅貼紙變成靚嘅卡啦。喺我哋 Amazing Toy Show 裏邊，我同 Jackie 一齊介紹緊 Amazing Carnival 嘅玩法，等大家可以同 artist 一齊互動。